馮檢基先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佢2007年咧參選區議會嘅時候嘅政綱，入邊咧好清楚講明咧係爭取2012雙普選嘅。咁大家知道咧，沒有民主哪有民生咧？而家香港嘅社會咁不濟，就係因為特首唔係普選嘅嚇。咁但係咧，阿馮檢基先生咧，竟然咧就背棄咗佢嘅競選承諾，贊成咗呢個冇2012雙普選嘅政改方案嚇。咁我想問就係話，我就想問下阿馮檢基先生，如果佢可以背棄佢嘅競選承諾，去出賣選民嘅話，佢點樣可以令到所有選民相信喺未來嘅日子，佢所有嘅競選承諾都可以獲得選民嘅信任咧？呢個答案係呢個係失實聲明嚟嘅。我係爭取2012雙普選，由18年由我哋當選咗07年之後咧，我哋每一次時間咧，無論請願抗議，包括你嘅主席黃毓民同我哋一齊請願抗議，大家爭取同樣嘅2012。去到政改方案嘅時間，你都係失實聲明，因為縱使你反對都好咧，你都冇2012，唔通你投咗反對票有2012咩？喂，咁就唔係啦。於是咧，我就會覺得咧，共同政綱，你連泛民嘅共同政綱都放棄㗎。你連共同政綱都放棄嘅話，你點可以？我真係對你好失望啊！趙生，你連個機會俾我講都唔俾講嘅嘢，係咁質，咁係民主咩？你連最基本嘅民主精神都做唔到。嗰次嘅政改就係話，如果你投反對票咧，就係維持原狀，冇得喐；投贊成票咧，有寸步。你而家好，時間夠啦。嘅政改方案。咁最後咧，亦都有好時間夠啦。好啦，最後咧就係由馮檢基作出提問。我想問咧，趙生咧，其實你一表人才，又講得又說得，點解你會參加一個掟蕉啊、MC 紙啊？嗱，呢啲咧就係大聲夾惡，唔俾人講嘢，唔俾人答嘅一個政黨咧？我可以答得未啦？可以啦，係嘛？嗱。一般咧，而家咧就係有好多泛民政黨咧，就係話我哋掟蕉係一個暴力。其實呢啲係暴力咩？暴力得過而家政制嘅暴力。正如前嗰排立法會黃毓民議員，即係你要打交先暴力。喺一句冇粗口、冇肢體動作嘅情況下，就俾曾鈺成講咗出呢個立法會掟獅子，係要出去掃人一台。我想問馮檢基，你贊唔贊成曾鈺成嘅做法咧？我係 walk out 嘅，我當然係 walk out。你 walk out 嘅話，我只係想問你，我哋睇出咗呢個政制暴力係幾咁暴力咧？係變成一個係冇得辯。我哋咧其實就係正正俾人哋發現咗呢個政制暴力。我覺得趙生咧，你本身原本係一表人才咧，係講得說得人哋，你應該咧揀一個咧係以道理擺事實嘅政黨。我哋咧絕對唔會參與一個背棄選民。我再講一次，呢個係失實聲明，呢個係失實聲明。政黨嘅當日嘅投票投反對票、不贊成票都好，所謂有傾有砌，都冇2012雙普選，都只係只傾不砌。跟住我想問下鍾。